Hi， 歡迎嚟到阿 Boy Kitchen。今日我要做藥材燉雞髀。以上就係所有嘅藥材同埋一個大雞髀。我將個雞髀洗乾淨，然之後放喺一邊備用。藥材嘅方面，我哋嚟睇睇，有嘅冬蟲草、泡參、紅棗、杞子、玉竹、黨參，仲有嘅一片當歸。我先處理嘅藥材，我準備一個大碗，將所有嘅藥材倒入嘅大碗裏邊，然之後倒入嘅清水將佢浸一浸。而個雞髀呢，我就將佢斬成兩件。雞髀我哋需要將佢用鹽醃一醃，然之後我準備一個砂煲，我先將一半嘅藥材擺喺個煲底裏邊，之後將個雞髀擺喺個藥材上面，仲有需要嘅係花雕酒。倒些少喺個雞髀上面，仲有些少嘅黑胡椒，而其餘嘅藥材就全部擺上喺個雞髀上面。最後加入3湯匙嘅清水，而你中意喜歡多啲汁嘅話，都可以加多些少嘅清水㗎。接住準備一個蒸鑊，我哋將個砂煲擺喺個鑊裏面，冚上個煲蓋。我哋需要90分鐘去燉呢個雞髀，90分鐘之後就搞掂啦。熄咗個火，將個鑊蓋揭開，我哋需要加些少嘅麻油擺喺個雞髀上面，仲有係些少嘅花雕酒，都係一樣倒喺個雞髀上面。我哋再冚上個煲蓋，焗佢10分鐘。藥材燉雞髀就做完啦。揭開個煲蓋，你可以聞到濃郁嘅藥材味，而帶有些少嘅麻油味同埋嘅花雕酒味。希望你哋都中意呢一道餸啦。仲有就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FB page，仲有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